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呢，就係去到呢個土瓜灣啦，去幫大家揾一個平靚正嘅海鮮批發嘅鋪頭啦。咁佢就會喺 A 出口出嘅，土瓜灣 A 出口出到嚟地面，馬上轉左，轉完左手邊一直行，大概6分鐘左右啦。咁我哋就會呢見到有一間海產店，就係恒安環球海產店啦。咁佢就喺炮仗街嘅150號啦。咁入邊其實都好多個海鮮買啦，好多款啦，有魚蝦蟹都有嘅，鮑魚啊，但係佢象拔蚌係比較出名，因為佢係包埋切片噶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啲價錢啦。佢都係海鮮價，日日都唔同嘅，視乎翻佢攞貨價錢啦。今日見到特別抵嘅呢，就係有個象拔蚌啦，我就揀咗呢條大嘅。咁另外呢，仲有一個係加拿大嘅龍蝦，我見到100蚊一隻嘅啫。咁仲有呢一個松皮蟹120蚊一隻啦。咁但係我今日試咗象拔蚌先，咁我哋揀咗呢一條啦。咁揀象拔蚌係長身啦，同埋係實心嘅就會比較好。最平嘅我都見到有8-7蚊一條啊。咁我見到都有好多人排住隊買喎嚇。咁師傅依家呢就好快手咁切緊我嗰條象拔蚌啦，咁幫我哋切片啦，咁可以火鍋或者刺身啦。咁其實刺身佢哋就唔建議嘅，不過我哋覺得都好乾淨，咁所以我哋就試下啦。咁試咗都好鮮甜噶，可以推介俾大家。咁中意食象拔蚌嘅朋友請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啦。咁腸胃唔係幾好嘅朋友就要謹慎食用啦。多謝各位收看。